就同大家講五時功。咁有3部曲嘅五時功。第一部曲咧簡單啦，嗱你哋練過採氣法，前邊咪有一招叫做平氣啊，而家叫做平氣或者叫做調氣。咁可能調氣唔好聽啦，咁就叫做平氣。平氣嘅作用咧就係令到我哋好亂噶嘛，個人嚇個身體裏邊嘅分子咧嘅排列咧就唔好打橫打掂，然後點啊？等佢順，一順咧你一陣間攞天線攞地線咧就容易啊，得唔得？咁樣用嘅，咁啊最好就做幾多下？49下噶嘛，係咪？嗱，淨係抽咗呢個嚟做嘅啫，得唔得？一企喺度放鬆，啊一下一下做，唔好咁啊冇用嘅喎。上一齊上，盡啦，吸嗰啖氣，通常上係吸噶嘛，反定啦，呼，鼻吸口呼嘅，好啦，呼盡，放鬆翻喺側邊，然後第2下，咁啊，又嚟過，咁盡量咧就係將個橫膈膜去上下動啦，嗱唔好淨係隻手喎，因為我見好多同學咧翻嚟做咧都係咁樣。我哋唔係㗎，我哋嗱諗㗎咋，諗係咪？上嘅時候咧即係上，帶動嗰個橫膈膜啊！你知唔知？我哋有橫膈膜，你知係嘛？喐得，帶住上，係咪係啦？咁你咪推個橫膈膜，跟住隻手上，盡壓啖氣，反定掌，口呼，過咗丹田就鬆翻喺側邊。然後第2下，或者你唞2啖氣先咯，因為連續驚你練做唔到啊嘛，係嘛？好唔 OK 啊？咁嗱做49下，你我做唔到喎，仲要咁鬼慢係咪啊？咁你就做一係36，一係21，得唔得？你21做唔到唔會啩？得係嘛？嗱最標準就49。呢個係一個即係你哋學採氣法都係49噶嘛。咁而家呢個平氣咧，嗰個作用咧就係即係令到我哋嗰個細胞啊分子排列咧，就將佢咧就係好似梳頭咁啫嘛。你起身個頭好似鳥巢咁，你要點啊？有好多嘢去梳係咪？即係咁樣嘅意思。咁你話我唔得，咁36。再唔得21，都唔得，你唔好做啊！我已經7下未做唔到個效果啊！7下，因為呢啲都係21、36呢啲係觀音菩薩嘅數嚟嘅，7嘅倍數就係觀音菩薩嘅數。咁即係你唔理會嘅冇所謂嘅，但係即係我嘅要求，O唔 OK 啊？係好優待你哋㗎啦嚇。好。咁做完啦，做完就做第2部曲咯。第2部曲咧就係嗰個叫做陰陽五行譜，你識啊？係咪？即係前5步係咪？嗱，咁樣叫1步，然後就細5步咁啊？係咪？你哋都係咁噶嘛？咁我唔要求有手嘅動作，碎手得啦。呢個係開發我哋嗰個湧泉啊，應該有用嘅 ，OK 啊？咁然後咧1、2、3、4、5，或者你跟導師嗰個啦嚇，呢啲就唔手噶啦，手就自然水得啦。我覺得5啦，咁點啊？好似你哋而家教有吊步嘅，我唔要求你吊得唔吊都得嘅。咁但係你要上前定咗上嚟咯，OK啊？咁然後就點啊？第2步啦，咁樣叫一大步，然後就1、2、3、4、5，咁就湧泉去，即係你諗住湧泉到湧泉，湧泉又到湧泉 ，OK， 又係諗嘅啫。咁你慣咗之後，我同你講啦，我咧真係踩住風火輪咁樣，好興。你初冇唔緊要啊，如是者咧就5大步向前，係咪？跟住咧褪喎，咁5大步啊點啊？5
5大步向後1、2、3、4、5，係咪啊？定步咯，向後褪啊嘛。如是啫，5步前5步後，大家都有學過噶啦嚇。咁咧就最緊要係咩？你諗個小5步咧就係湧泉到湧泉，湧泉到湧泉嚇，O 唔 OK 啊？輕輕，咁你就開發嗰個湧泉。咪第2部曲啦，係咪好易咧？你哋都識嘅全部嚇。第3個咧，用個意咧仲勁。咁然後咧就之前嗰啲做晒準備咗啦嚇，咁又排列咗我哋嘅分子啦，又開湧泉啦。好，咁咧就你揾個位咧，企得舒服哦嚇，企得舒服通常都係2隻腳掌與肩齊啊，咁上下啦，唔使度噶，你自己揾個舒服位就得噶。OK 啊咁你咁樣又唔舒服嘅，咁樣又唔舒服嘅係嘛？咁隨住你嗰個宮位肥瘦咧，就揾個位，咁大概與自己個肩咧齊咧，咁上下咧就 OK 噶啦。幾舒服喎，咁樣企得穩喎，因為都企得耐嘅要，我企係企9個字嘅，企45分鐘喎，所以呢個宮年年都個幾鐘喎。咁你話又講數啊？而家啲人真係識得講數。最少幾多分鐘啊？你哋話嗱，企喺度嘅啫。你哋話最少幾多啊？哇！因為個越嚟越少嘅，冇搞錯。嗱，我哋因為要行嘅，即係水火既濟啊嘛。上面嘅火咧就落腳，下邊嘅水咧就上頭。最少都20分鐘啦，20到30啦。因為我哋嘅經絡咧行一轉咧，其實係要20分鐘啊。起碼，如果你15分鐘咧，咁你爭嗰幾分鐘係咪啊？啱啱開咗你閂翻佢，咁即係蝕底咯，好冇嘅啊？咁所以變咗咧就係你企得耐，你有時間，你有嗰個即係唔趕嘅，咁你咪耐啦。即係我個人咧就係45分鐘企喺度，好啦。咁你要咩嘅喎？我第一次師傅帶我哋去，我最記得去石梨貝水塘，一企就攣低啦。日頭你諗下嗰個時間，啲大太陽，啲戴埋帽嘅喎，去遮住，咁唔掂，哇死啦咁難嘅咁樣樣，行出一企，一開始之前嗰啲冇乜嘢，即係正話講嗰啲，一企喺度呢個裝一站，唔夠3分鐘就攣咗喺度啦，第一次嚟到咁所以咧你哋要做足準備功夫先得，咁你就唔好太猛太陽曬啦，係嘛？要有即係戴帽啊嗰啲啦嚇，咁又你話咁好熱，咁安全嘛？好冇嘅啊？好啦，咁咁點咧？咁嗱，咁你垂手嘅啫，又唔使咩都唔使嘅，嗱自然下垂2隻手，企個位，好冇嘅啊？咁你咧就好啦，咁跟住調一調啦，即係唔好亂攻蝦米咁啦，又唔好企到歪零歪稱啦，係咪？你自己調一調嗰個身形啊。咁最緊要係咩啊？脊骨要點啊？比較中正，係咪？又唔使蹬嘅，咁又唔好咁樣攣。你要傷佢點啊？就算你咁樣攣咧，你都要慢慢將佢抬翻正，頸椎落腰椎，腰椎落胸椎，得唔得啊？如果唔係咧，你好麻煩啊！你耷落去就點啊？易啊！要你咬翻上嚟咧，你唔能夠及時咧就冇。好啦，咁你調一調啊 ，OK 啊，好舒服啦，跟住長期抗戰啦其實20分鐘都好耐㗎，同你講。咁試下打坐都咩啦，都45分鐘啦，一樣啊！打坐都係最少20分鐘啊！如果唔係嘅話，你嘥咗㗎啦，冇用啊！咁好啦，嗱，我哋知道咧。個太陽喺上面曬落嚟啊，係咪好熱啊？上面應該係咪啊？我哋要將佢意念將個太陽導引頭百會入，百會即係邊度啊？頭頂，跟住頭到面，面到頸，頸到咩？肩、爪、腕指，即係你放鬆一路放鬆，跟住胸、腹、
胯、大髀、膝頭哥、小腿，咁啊落到腳掌，係咪啊？咁你腳掌咧，你就個人少前傾啲啲，咁就擲咗湧泉，就唔係擲腳踭。OK 啊？咁呢啲你哋都學過噶啦，識嘅。咁啊調，咁就係帶咩啊？帶嗰個火咧，就落下邊。OK，咁咧就要有一個場景嘅。嗰個場景係咩咧？我咧嗱，我個人嚇，我練嗰時，我就周圍咧都係雪山嚟嘅。咁咧就係即係淺灘，中間有一個叫做沙丘啊定土嘅，就企喺嗰度諗咧，梗係邊度揾咧？真係諗，你冇話諗下，真係好真實。咁你可以唔使學我嘅，總之就點啊？一啲比較夏天啊嘛，梗係諗啲冰涼啲嘅靜態啲嘅環境啊，就唔好諗住我去滑雪咪得咯。嗰啲滑雪係一個動態嚟噶嘛，係嘛？咁又唔係咁好。OK 咁你話即係總之就即係喺沙灘有張椅，我喺度哇涼風輕吹，哇好舒服啊！見到水得唔得？我唔理你沙灘啦，定係浴缸啊，咁啊梗係大自然就你會舒服啲咯你大家去旅行都有呢啲地方噶嘛你揀個呢個啱我啊咁，就將佢咧攝咗入心。到你練呢個功嘅時候咧，就放翻佢出嚟，諗住佢。OK 啊，就唔係諗仔諗女啊，諗老公啊，諗老婆啊，越諗就會越生氣嘅，得唔得啊？咁就冇諗啦咁就我哋練功嘛，咁有呢個話，我慣咗啊，我都唔知點解佢自己出嚟嘅，就係咯，四面都係雪山，哇幾涼啊！仲要淺水，中間有個沙丘，哇！即係其實真係好涼啊，真係。咁咧就喺度企，幻想自己喺呢個環境度企，咁企咁啊，正話嗰個帶啦，咁啊落帶3次。你得唔得都有得佢噶啦，唔可以太多嘅咁去經過令我哋嘅身體係咪落到去湧泉唔使咁快掉啊，因為我哋要做呢個天線地線交替啊。OK啊，咁咧你慢慢咧企下咧，你就會發覺頭頂咧就浸涼。腳掌啦就哇好似踩住個風火輪啊！阿哪吒踩住個風火輪咁樣。初唔覺嘅，整下咧，呢個就叫咩啊？就叫水火既濟啦。火下炎水本來上炎噶嘛，係咪？你就佢就不斷上炎，你下邊就水流，咁啊永遠唔能夠既濟咯。咁而家呢個練嘅功咧，其實就係練我哋嗰個交流啊，即係水火既濟交流咗。但係你3次諗，咁啊唔諗噶啦，就咁企喺度咯。一個場景已經完成咗嘅，咁問題你堅持到幾耐咧咁又唔知。OK啊，可以試下10分鐘太少嘅，不過你。即係總之你要初係冇嘅，你要企到咁上下咧，佢先至有感覺噶嘛。真係你問下啲同學，真係頭殼頂就點啊？浸涼啊！下邊咧就風火輪其實唔係淨係咁樣嘅感覺噶。你諗下上面嘅火下降，下邊嘅水上升，係咪？咁變咗你心腎相交，咁我哋裏邊咧冇神經嗰啲心肝脾肺腎咧，你未必有咁強嘅感覺噶嘛。咁但係佢都喺度做緊咩啊？做緊功夫咯喎！即係最強嘅感覺就係咩啊？頭同埋腳，咁你感受下先。咁然後咧，你感受咗，你可以感受埋其他嘅，得唔得咁好啦。跟住收工啦，即係我唔理你20分鐘定30分鐘，收工咧，
你就即係我哋平時咪有教收工嘅係咪啊？有教收工咁樣噶嘛係咪？男仔3下，女仔4下，你可以照做嘅。咁但係最後收嗰下咧，去邊度啊？丹田嗱，左手在我外，右手在內，多數都係咁。咁再一陣間睇下個丹田會唔會有嘻呵呵，好溫暖啦，好咩啦，咁你自己嘅感覺咯。呢個冇限定幾耐，呢個冇限定幾耐。咁收完工咁就係，跟住就完啦。整個5時功3部曲，大家有冇問題？有冇夠鐘未啊？夠鐘啊！室內咧就因為我哋要太陽啊嘛，係啊。咁你室內你可以去天棚嘅，如果有天棚得唔得啊？咁呢個咧就好好嘅呢個功，你肯練嘅話，你就知道，哇！嗰啲陽氣啊，嗰啲即係轟聲啊，好勁啊！一企喺度，我哋一企喺度，個妝一擺，好快就涼啦。後來我都唔使戴帽啦，好論盡噶嘛，係嘛？就咁你做一做咯，落啲火落啊！咁佢會清垃圾，同我哋身體裏邊有啲好垃圾噶嘛，我哋咩啦火喎係咪？火我點啊？燒晒啲污垢，我哋人體裏邊嘅垃圾都唔知係積咗幾耐，係咪？得唔得？咁如果你覺得好多嘅人成日鬱結啊，成日煩躁啊，成日啲咩咧，你就直情落嘅時候咧，打開嗰個湧泉咧，就放晒佢出去咁又要閂翻個湧泉喎你即係要你用意開，你用翻意閂。如果唔係嘅話，你成身啲精華走咗，你唔好賴我嚇。OK 啊？咁或者你分開嚟做呢個5時功還5時功，你真係有垃圾，咁咪排病氣咯，係嘛？排廢氣咯，有另外嘅功法專係排呢個唔好嘅嘢噶嘛。好唔好嘅啊？嗱，今日呢個5時功，大家係咪好易咧？個個都識做啊，唔難噶。問題係你要初適應做完之後覺得，咦有 feel 喎你話哎呀我11點至1點唔得咁樣，咁你早啲或者晏啲咯。但係過咗2點咧，太陽有毒，我驚曬燶你，係啦，即係2點前嘅太陽咧就對我哋有益有滋養作用，所以我叫曬太陽曬隻腳都係朝頭早噶嘛。咁你練完坐氣法，唞一陣可以練咯，坐喺度都得嘅，即係曬太陽啊。好，5時功得唔得？清唔清楚啊？清楚啊？快練咯好唔好？試下。咁就多謝大家。